都係醫療衛生界嘅同仁呢，我哋不嬲有一個好好嘅傳統同埋好嘅價值呢，就係我哋一直以嚟都係以人為本嘅。但係當中好多時候呢，我哋由於一啲嘅制度上即係期望嘅落差又好，或者係公營機構嘅同事壓力太大都好呢，而令到喺病人呢喺佢接受呢個服務或者係接受呢個診治嘅時候呢，某程度上已經將一部分呢嘅唔開心呢係轉嫁咗落去一啲嘅前面同事，即係我哋嘅前線同事嗰度。咁喺呢一度嘅時候呢，呢個係一個循環一個關係嘅維持。其實我好相信，我亦都好好 proud 自己係其中一個醫療衛生界嘅一份子，因為我哋從來做事情都係為咗病人嘅福祉嚟考慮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嘅時候，如果問點樣可以再深化落去呢，就係要建立返病人同埋我哋即係醫護人員或者醫衞界人員嘅信心。信心係咩？信心可能好多時候都係佢可能係覺得有個病，但係可能急症冇問題啦。但係有啲可能要等好耐，等好耐嘅時候佢就會有不期然會有啲諗法。我等嘅時候其實究竟去咗邊呢？究竟係中間時間點樣？可能有其他病人都喺度等緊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期望上嘅落差。我哋點樣去令到病人相信我哋做服務嘅時候係做得最好呢？所以我哋要用一啲機制。我都知道醫管局最近將52個星期嘗試去褪到50個星期，去令到呢，但係唔足夠，因為佢哋都會有個期望喺度。但係當然你可以話有啲病可能係要等嗰個時間嘅。咁但係會唔會喺呢度做呢件事情，去令到佢更加快啲，或者更加佢哋會覺得一個合理嘅期望呢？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就係呢，好重要嘅就真係溝通同埋教育，即係知道原來有一啲嘅情況，大家都係做得好好。其實大家都好用心，正我講嘅話，其實大家都辛苦。大家都辛苦嘅時候呢，正佢哋要知道嘅就係，其實我哋都係為緊病人。一個機制，一個溝通嘅文化，去令到佢哋慢慢感受到，其實我哋每一步都係為咗佢哋。咁我覺得呢樣嘢，我覺得係好好嘅。暫時即係亦都唔應該有好大嘅問題，但係我相信會做得更加好。咁亦都希望可以透過公私營協作或者透過時間夠。